專業服務協進支援計劃，咁其實主要都針對專業服務嘅推廣嘅，咁譬如律師啊、會計師啊，或者係一啲工程師嗰啲，咁就去推廣翻可以政府有個撥款俾大家嚟到去推廣翻你哋自己個行業，個行業為主嘅，譬如不分咁樣，如果個別公司以公司嚟講咧，最高有500萬啦，你哋可以分三次到啦，每一次最高20萬咁樣。但如果是以機構譬如學會的形式來申請這個筆分呢，其實那個撥款額是去到500萬的，即是相當之好用的，如果你可以用個會的名義去推廣你本身的一個行業，鐘錶又好，服裝又好，那個發展。那我想大家跟我這麼上一年紀呢，其實都經歷了不同的香港經濟發展的幾個大的個進展。那我們發展的方向是怎樣呢？那我們應該怎樣去把握機遇呢？那我們其實在創科局呢，就當我們成立的時候呢，就都是18個月之前的，就是時間是很短的一個局啦。那但我們就會提出了我們叫再工業化，再工業化。咁大家都可能聽到甚至乎而家美國或者英國、德國不同嘅所謂發達咗嘅國家咧，佢哋已經咧之前就淨係外判，將啲佢嘅工種，譬如去到內地啊或者其他東南亞國家去做生產。佢哋而家其實都希望咧，就係個工業咧就翻去所謂本地。咁所以香港，我哋未來發展嘅方向係咪我哋應該可以向呢方面嘅發展咧？咁呢個好值得我哋思考嘅。咁所以我哋提出咗呢個再工業化嘅一個發展嘅方向。同時間，我哋都希望可以創造到一啲叫新嘅製造業，包括譬如可能係生物醫藥啊，去人工智能啊。甚至乎是一些是智慧城市那方面的數據，或者是我們叫金融科技，這種種呢都是我們一些叫創新型的一些新興的產業。其實最後都是希望可以達到什麼目的呢？就是更好的就業機會，還有可以令到我們的譬如生產總值呢是會提升在這方面的。在創科局嗰度咧，其實我哋優化了大學嗰邊咧，有個叫做 midstream 嘅，叫中游研發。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好多時候咧，大學同企業去合作咧，係有個幾大嘅我哋叫鴻溝啦。咁我哋希望可以大學嗰度咧做多啲我哋叫做應用研究，希望佢嗰啲科研咧可以比較落地容易啲嘅，同埋佢可能已經係。將佢個應用咧做咗出嚟先，咁等你嘅中小企去接嗰陣時候咧容易啲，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大家各唔行埋一步咧係好難嘅。咁而家其實我哋就多咗一個叫中游研發咧，就係幫咗大學再行去下游多啲。咁你哋喺中小企嗰邊咧，去接佢個商品嘅時候咧，或者佢個研究咧，係更容易落地嘅。互聯網加咧，其實就係。有一扎嘅東西，政府又好，教育好，金融、醫療、工業、農業、社區加互聯網。咁呢個 concept 係點咧？大概4年前咧，應該有一次我見到馬雲，應該就佢講佢話以前咧我哋就係講緊互聯網產業化。咁去到大概5年前開始咧，就講產業互聯網化。因為我哋講嘅就係其實仲有好多嘅產業咧，佢仲未用互聯網思考，佢仲未去擁抱互聯網。所以我哋講緊咧就係話產業互聯網化。咁呢一個咧，我覺得就真係係 match 我哋總理講嘅呢個叫互聯網加，就係話咧，如果你喺每一個產業度、每一個行業，你唔能夠用互聯網嘅思維去講，你唔能夠利用互聯網去做嘢的話咧，咁好大機會咧，下一個被顛覆嘅就係你。電子商貿啦，移動電子商貿啦，中國而家移動 mobile device 係多過 desktop device， 全球都係咁樣嘅趨勢咁樣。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有咁多嘢喺中國發展得咁快咧？就因為好多人咧，佢呢成日都未用有部電腦，但係佢已經有部智能手機。我相信就係你利用電子
科技，你應該點咧？你更加準確掌握你嗰個客户，你嘅大數據又好，你對嗰個需求嘅掌握好，你嘅庫存嘅掌握又好，呢啲係應該降低你嘅成本，提高你嘅效率。喺呢啲方面賺錢咧，我認為先係真正嘅轉型，而唔係咧純粹利用嗰、那個兩地個政策落差或者係啲稅務嘅特別優惠。而我好相信一樣嘢，就如果間公司靠政府嘅優惠先可以生存咧，咁佢唔係一個好持久嘅方法。其實律師行啦，律師嘅管理啊，或者佢嘅生意模式咧，都轉緊型。其實而家好多律師行咧，開始變為其實而家你見到好多拼購或者啲律師行變得越嚟越大咧，其實相反另一個嘅方向咧，就係好多律師行咧會變細，佢哋越做咧就越專。做專門的行業，譬如我哋律師行就專門做知識產權嘅。我主要今日咧想講一個好三個基本，但係大家同時中小企業或者初創企業咧，成日面對嘅疑惑或者問題。第一點啊，就係你哋開公司啊，有幾多個真係仔細攆過嗰個公司章程啊？可唔可以舉手睇下？大家好熟悉嘅，可能都未必有，因為嗰啲揾個 accountant 或者揾個律師做咗佢咪得咯。咁或者好多啲創辦人幾個人一齊合夥，尤其後生仔一齊坐埋，咁啊做盤生意出嚟啦，或者頭先好似 William 大哥咁講話，我哋會搞個生意，網上夜晚送紅酒嘅，可能就兩個朋友夾埋就開始做噶啦，任何協議都冇嘅，其實係幾錯嘅諗法嚟嘅。所有嘅生意起點嗰刻一定要有啲白紙黑字嘅，因為通常我哋見到嘅咩咧就係之後你要。洗費打官司要有爭拗的時候咧，所使的洗費往往是比你一開始訂立的文件咧都好幾十或者幾百倍。第二點，保密協議啦，我哋成日都講嘅 NDA， 咁 NDA 其實可以同兩方面嘅人簽嘅，一就係啲生意夥伴啦，第三方啦或者投資者啦，第二咧可以同員工簽嘅，要保護啲咩咧？當然你哋嘅商業秘密。點解要講到明要保護商業秘密咧？因為商業秘密咧好難界定嘅。譬如你個supplier 啊，或者你啲客嘅清名單啊 ，details 啊，呢啲係咪商業秘密啊？有啲人話係，有啲人話唔係嘅喎。同埋你有好多核心嘅技術嘅，咁嗰啲你都要保護嘅。攞咗專利又好，未攞專利都好，都可以係商業秘密嚟嘅。同埋好多人就係一齊夾粉做生意。傾完一輪咧，都冇白紙黑字嘅。跟住第二個就攞咗你嘅 idea， 第二日砰一聲開始做咗 app， 做咗個網頁。呢啲俾人抄橋咧，其實真係非常常見。我諗每一個月甚至乎每一個禮拜咧，都會喺法庭啲案件入面都會有嘅。呢啲所謂抄橋咧，其實你會話，因為橋咧喺一個腦度嘅，呢啲嘢咧又唔係。必然受知識產權保護嘅，所以你就一定要用一份保密協議去保護啦。員工方面，當然員工其實都有好多唔聽話噶啦，咁咧避免佢哋同啲競爭對手泄密啦，同埋佢哋好多時會咩啊，另起爐灶。所以個 NDA 咧就對你有多一啲嘅保障。知識產權咁啊，之前都提過啦，商標、版權、外觀設計、專利嘅名呢啲。通通都納入為知識產權嘅保護嘅範圍嘅，同埋你發覺大陸咧，尤其是內地咧，商標同埋佢名嘅搶注問題越嚟越嚴重，同埋大家要記住，大陸咧係奉行在先註冊嘅，唔係邊個用先嘅，邊個註冊先咧就嗰個得益噶啦。咁我今日主要咧會同大家講兩個風險，就係財產上嘅風險同埋責任上嘅風險。咁財產上風險係指乜嘢？頭先我講咗啦，就係一啲火災啊、水浸啊、盜竊嘅風險啦。咁至於你哋日常嘅一啲身材工具啊、貨物啊，呢啲都會遭受到任何嘅水浸。咁第二樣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啦，就係責任嘅風險。責任嘅風險就比較廣泛少少，但都係泛指緊你哋喺營運當中去面對一啲第三者或者啲客户所造成一啲法律嘅責任嘅。咁當中包括頭先我講啦，就是、一個管理上面嘅風險啦，管理層上面嘅風險係指啲乜嘢咧？就係、是、作為董事嘅你，同埋或者呢啲嘅重要嘅員工，當你去面對你嘅客户嘅時候，你要去陳述一啲事件嘅時候，或者你有啲疏忽，或者你有啲疏漏，而導致咗第三者有啲損失，
呢啲都係你哋要兼顧嘅一啲風險嚟㗎。又或者你係一個專業人士，好似係會計師啊、核數師啊、律師啊，你要向客户去提供一啲專業嘅意見嘅時候，而錯誤地令到第三者、令到你哋嘅客户有任何嘅損失，而蒙受咗一啲叫做法律嘅責任、法律嘅訴訟，呢啲都係你哋要知道嘅一啲風險咯。我成日都建議啲老闆咧，唔好自留自己風險。風險是用來轉移的，轉移給第二些項目，去將你的風險減低。市面上呢，轉移的方法很簡單，就是保險。其實大家聽到雲端，可能都覺得很遙不可及，但其實呢，每日日常呢，你們都有很多的朋友，我相信其實都用若干的雲端，但那些的雲端在你們日常生活裡面，例如是即我舉例 Dropbox 這樣，這些是不是在那個商業的應用方面又能夠可以保障到大家呢？其實這裡都有一些數據，大家可以看回，就是社交平台，其實呢在不同的社交平台當中，其實我們已經有很多數據是大家可以找到的，到底哪一些社交平台是你的客户，是你的即是目標在那裡的，大家其實就要留意了。而另外當然很多的客户分析，其實這裡也都講緊是整個的客户管理是幫助大家怎樣做。過往我們很多時候這些是靠什麼呢？靠口傳咯，問一些同事，有些同事講給大家聽，但是不是準確呢？其實很多時候都加了很多個人的感覺，未必令到各位的中小企朋友是可以掌握到最準確的資料。但是如果有了這些雲端的應用幫助大家，其實大家就不需要去逐個逐個同事去問，或者是做多一些未必是那麼科學化的方法，而其實所有數據已經是能夠可以很輕易，其實甚至乎是可以你隨時隨地，你想幾時去看到現在最新的一個的情況是怎樣，都能夠可以在拎著一個手機，因為雲端了嘛，那已經可以隨時看到了。90年開始很快，即自己打了兩份工之後就自己創業，跟朋友仔同學仔咁啊，自己抬咗一兩台電腦喺一個細嘅地方，咁啊開始我嘅IT 公司嘅生意。咁但係呢間公司做咗10多年啦，咁覺得成唔成功咧？我成日都回想起，其實可以講成功，亦都可以講失敗，因為其實呢個正正就係好多中小企大家依家成日面對緊嘅一啲問題。我相信依家全世界其實唔係好多地方好似香港咁樣咧，即係有印卡片一個品牌出嚟，包括你而家國內。我都成日去到邊度，我都會問：你當你想印嘢或者印卡片，你會諗起邊個品牌？咁其實呢個係正正就係我哋見到嘅市場嘅一個空間。其實除咗印卡片又好，大家都留意到，可能你會想食嘢。假設我今日想食個鹽焗雞嗰個啦，咁你會諗到咩品牌呢？我今日想食意粉，咁大家諗到啲咩產品呢？其實呢個就係我當時點解將個名改做卡片王嘅一個諗法啦。咁就當時我用一個洗腦式嘅形式咁啊去做一啲嘅宣傳廣告，但好多人可能會認為，哇！你咁樣去燒錢，會唔會係即係好大嘅投資咧？咁樣以前嚟講，即係大家我哋其實當時要做到嘅嘢咧，就係、是、做到目的咧，就係、是、希望大家諗起一樣嘢，就諗起一個品牌呢、這個我哋當時希望咧，就係、是、印卡片就卡片王，所以我哋當時我哋會買用一啲宣傳。宣傳業廣告其實透露個俾大家知道，其實我哋當時一個月都係用緊30000幾蚊廣告費嘅。其實依家宣傳嘅媒體有好多好多種唔好諗住大家宣傳係一個非常之昂貴嘅成本。咁但係而家 social media 咧有一個好處就係頭先講 Panel 啦 ，Panel 咧亦都係以前有公司嘅客啦，佢哋2006、2007開始，佢可以點解會佔有就係成個吸收咁大嘅 market？按他們的 smartphone 是很大原因 Facebook 可以打到這些國家，而其他平台做其他平台以前可能去美國 .com 去 search 產品，但是現在你 Facebook 可以選不同的 geography， 就是選某些譬如肯亞或者 Nigeria 這類 的國家都可以打得到，那變成就令到這個有一個 international opportunity。 我其實都建議會用平台的即 eBay、Amazon 等等啦，用那個來做開始，將你的產品 有人開始做了成交了，你明白到你的受眾有什麼 behavior 和 customer service 上面的要求是怎樣，慢慢才增加廣告，而
亦都其實同頭先聽到方面講嘅，你話嘉賓學到做 branding 嗰度嘅開始，而家以前就宣傳，而家就多啦。咁當然啦，到最後梗係要睇睇數據啦。好多時咧，去到呢個階段咧，都會睇翻我哋叫 return on ad set。如果講 e-commerce 咧，大概都係講緊開頭嘅時候，通常會多啲嘅 low double digit。但係慢慢其實你一路營運嘅階段咧，大概都係講 single digit 左右，講3-4% 即係 e-commerce。咁啊，呢個要經常要好清楚，因為有好多 hidden cost 嘅時間線，即係未必淨係喺 Facebook 嘅 social media 嗰啲，而其他地方你要加埋曬，要 make sure 你個廣告 spend 係真係做得到曬。Facebook最叻係做 e-commerce， rather than 一個 business 嘅 solution。咁所以變咗個效用咧，可能未必好集中。咁但係如果你開始或者你想試水嘅，我會建議你兩邊都做啦。但係你個預期，我覺得 Facebook 會好少少，係因為即係唔係我喺度做過啊，而因為嗰度上面嗰個人數比較多，你中嘅機會比較大。咁同埋你揀嘅 interest group 咧，我覺得譬如當你同 PayMe 有關嘅，你咪揀 PayMe 咯。即係喺上面有啲 branding 嘅 interest group， 你揀嗰類型個 affiliation strong 啲嘅，你有機會中到你嗰個 target audience。今日我哋嘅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好多謝各位中小企嚟臨嘅支持，亦都希望咧今日呢個雖然長長嘅seminar 可以俾到好多好實質嘅嘢俾大家。我哋希望下年再見。